嗱，歡迎收睇快砌高達喎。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部嘅超時空要塞一條輝嘅機啊嚇。呢部模型咧其實嗰個做出嚟嗰個嘅效果咧真係唔係咁好噶，真係好多嘢要整噶。Bandai 出嗰啲模型真係靚好多啦。咁啊，首先我哋就做咗一個嘅水貼先啦，因為呢一個咧就係呢個嘅機艙裡面嘅機板嚟㗎，咁所以咧整咗入去，然之後先做出嘅嘢。首先咧我哋就需要用一啲嘅用呢個叫做水貼嘅貼紙啦，咁啊搽咗之後咧，理論上個食着能力咧就會好啲嘅。雖然呢一個塊板咧，佢裏面咧就有啲粒粒突突喎，咁但係咧，如果我哋黐咗呢一塊嘅水貼上去嘅時候咧，你就會需要慢慢褪啱個位啊，尤其是下低嗰個黑色嘅位置咧，好容易整斷嘅，所以一定要小心啲啊。可以試下擠咗啲水出嚟嘅，擠咗水出嚟之後咧，只要我哋擺風乾佢，或者用呢個棉花棒啦吸咗裡面嘅水咧，咁就擺佢一陣，佢就會乾，亦都會黐住咗嚿膠噶啦。當然啦，如果你係諗住擺喺裡面嘅時候咧，黐呢塊膠咧就會相對嚟容易啊，咁就唔使驚話裡面張貼紙咧就會甩咗出嚟嘅。由於成副模型咧都係冇分色嘅，全部都係白色嘅啫，咁所以咧呢個嘅控制台咧，我係需要油咗個黑邊嘅。好啦，跟住我哋砌下裏面張機師嗰張座位啦。咁啊呢啲嘅模型咧係需要用膠水嘅，咁所以咧你就可以用一啲嘅筆啦，比較長少少嘅筆又好啦，乜都好啦，就將啲膠水咧黐落張凳度啊。咁啊呢一個步驟咧砌 Bandai 咧就唔需要嘅，但係砌呢一隻嘅超時空要塞模型咧就需要嘅。係呢個工序咧複雜啲嘅，咁啊亦都係多挑戰性一啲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想挑戰一下自己模型技術咧，砌下一啲咁嘅舊式嘅模型咧，都係幾得意嘅。嗱，呢啲嘅膠水咧，我就覺得咧用一啲比較薄身啲綠色蓋嗰隻雙星膠水比較好啲啊，因為咧佢就用一個滲透形式咧就滲落啲膠度，然之後咧就會溶咗佢哋去夾埋一齊嘅。用呢啲嘅膠水咧就會比較用另一隻黃色蓋咧更加之好嘅。黃色蓋咧係唔係溶膠嘅，佢係索性咧係將一啲嘅膠水咧真係我哋接着嘅啫。而呢隻綠色咧係用一個溶解嘅方式去接着呢啲膠嘅。咁所以喺呢一隻嘅模型嘅方面咧就會係比較好一啲啦。好啦，機師嘅座椅基本上咧就要砌好咗啦，咁我哋可以上色啦。咁啊，因為我就想做一個皮嘅顏色啦，所以我就揀咗用一個啡色啦。咁當然啦，啡色都有幾個層次嘅，用呢啲嘅模型筆咧，應該叫做係油漆筆咧，就會比較簡單啲啦，因為你唔需要驚咧有咩筆跡噶嘛，只要油多幾下咧，基本上就冇問題啦。最好咧就等佢乾咗第一浸，然之後再油第二浸上去，咁油嘅方式咧就會更加之簡單明確啦。我就買咗一堆呢啲咁嘅水，呢個唔係叫做油漆筆啦，咁就係有唔同顏色嘅，咁所以呢，有唔同啡色嘅時候呢，我就可以用唔同嘅啡色做出一個嘅梳化上面或者叫做皮嘅唔同嘅層次感啦。當然第一次做嘅時候呢，可能呢比較難啲嘅，但係你油多幾浸嘅時候呢，嗰啲顏色同效果呢就會出現嘅咯噃。燈嘅外圍咧，我就選擇用呢個金屬嘅黑色啊，睇上嚟咧個金屬感咧就會比較強啲。記得咧，我哋之前用畫呢個嘅駕駛板嘅時候咧，控制板嘅時候咧，我都用差唔多嘅顏色嘅，咁所以咧一體化咧就會好睇啲啦。成個油完出嚟之後咧，基本上個駕駛艙咧顏色已經上晒啦，因為咧呢一啲嘅模型咧黐咗，咁就係真係黐實咗噶啦，就唔可以拆開嘅。咁所以咧，我哋真係要由裡面慢慢做出去嘅。呢啲咁嘅舊款模型咧，真係用膠水黐嘅咧，所以咧真係要逐步睇清楚個步驟啊！如果唔係，翻轉頭咧，可能真係要整爛啲膠㗎。頭先我講一隻黃色嘅膠水咧，佢就係唔係靠呢個嘅溶解嘅膠而係黐實嘅，係真係有一陣比較黏性少少嘅膠喺度嘅，咁啊比較厚身少少啦，咁所以我嚟做呢個嘅機身外殼咧就會比較好啲啦，因為你做嘅時候咧，當你去擠埋咗嘅時候咧，就容易呢個 fill up 咗裡面嘅罅嘅。咁當然啦，你唔好諗住咧嗰條罅咧真係咁容易 fill up 啦，咁可能我哋都要用一啲嘅 AA 膠咧去做一個嘅第二次嘅補裝嘅。就咁撳實咗之後咧，差唔多分零鐘啦，咁就已經乾晒㗎啦。咁啊，你可以再一次係檢查一下側邊咧有冇啲突出嚟嘅位置啦。如果係有凹陷嘅位置咧，我哋可以用 AA 膠嘅，因為 AA 膠咧凝固咗之後咧會變成一層硬膠，更加之厚身嘅。厚身嘅好處咧就係話你可以用呢個錯咧錯平佢，當然啦係要小心啲慢慢錯啦。咁樣咧就會 fill up 到喺
膠同膠之間嗰個 gap 位噶啦，咁就可以做到無縫嘅效果噶。由於呢隻膠水我哋搽嘅時候咧比較厚身啊，所以咧真係要等佢慢慢乾透晒咧，真係起碼咧差唔多1粒鐘咧，你先好做其他嘢。如果唔係啊，裡面未乾透咧，你一打磨嘅時候咧，就整到成手都係噶啦。好啦，今集一條輝超時空要塞呢架飛機嘅呢個飛機頭嘅部分咧就已經完成噶啦，跟住咧我哋就會做埋下一個步驟噶啦，敬請留意啦。